跟住漁村手信遊順德。今日我哋嚟到嶺南1號。全新升級之後嘅嶺南1號，唔單止有水景園林，仲增加咗非遺步行街、圍爐煮茶、室內園林等多個區域。我哋喺嶺南1號打造咗一條200幾米嘅非遺步行街，裏邊唔單止有茶館啦、咖啡廳啦，仲有一系列嶺南文化嘅博物館。步行街嘅建築主體係我哋嶺南特色嘅和耳屋，屋頂咧就好似鑊嘅2隻耳仔，而且有通風散熱嘅功能。和耳屋咧係象徵古代嘅官帽，咁佢寓意咧係獨佔鰲頭，所以咧我哋亦都將咁極具嶺南建築特色嘅呢個美好寓意融入咗喺我哋嘅非遺手信包裝裏邊。金燦燦嘅包裝咧，裏邊裝住嘅就係我哋非常酥脆嘅漁村黃油蛋卷，希望買到嘅客人都可以金玉滿堂、富貴吉祥。好似一代宗師裏邊講啦，我哋中國武林係分南拳北腿嘅，我哋佛山咧都係嶺南嘅武術之鄉，出咗好似葉問啦、李小龍啦等幾代宗師，所以咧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嘅武館露兩手。舞完獅打完拳真係要唞唞啊！我帶大家嚟呢度圍爐煮茶、飲啖茶、食塊餅。而家天氣就逐漸轉涼啦，最啱咧就係約埋閨蜜啦，或者屋企人啦，一齊嚟個圍爐煮茶。除咗可以飲啖茶，仲可以試一試我哋嘅漁村手信。我哋有崩沙啦、杏仁酥啦，仲有其他唔同嘅中式糕點。咁一齊嚟我哋嶺南1號，感受我哋咁超咁順德嘅慢生活。嚟到我哋順德漁村啦，唔單止我哋水裏面有魚，我哋空中都有魚。我哋水裏邊嘅錦鯉咧，就化身我哋嘅魚燈喺我哋嘅空中游動。魚燈係我哋古代順德漁民慶祝豐收嘅吉祥物。魚燈掛起唔單止係增添喜氣，更加係希望未來魚躍龍門、飛黃騰達。空中園林同埋我哋嘅室外園林，大家都見過啦。咁大家有冇見過我哋餐台邊邊嘅園林呢？而家我哋就轉個角度帶大家睇睇。呢度就係我哋嶺南1號嘅室內園林榕樹街。我哋呢度有小橋流水啊，有魚燈啦，同埋我哋細個喺村口棵大榕樹。行喺食飯嘅路上咧，已經秀色可餐啦。咁我哋點解要做咁樣嘅一個亭呢？除咗我哋喺裝修風格裏邊咧 keep 翻呢個嶺南風啦，最重要嘅原因，我哋會觀察到啦，我哋嘅客戶喺商務接待或者喺一啲飯局嘅過程中咧，其實佢都需要另外嘅一個更加安靜啦、輕鬆嘅一個空間去進行一啲生意上嘅溝通啦，或者係中場嘅一啲休息啦。咁喺呢個環境裏邊咧，亦都有一個相對獨立嘅一個空間。唔經唔覺喺嶺南1號已經逛咗成日啦！呢度好似一個有得食有得玩嘅博物館，穿越呢條歷史長河，既感受到百年傳承，又揾到咗細個嘅味道同埋回憶。我哋漁村手信系列啦，容納咗唔同嘅嶺南非遺元素，除咗大家可以見到嶺南文化，仲可以帶走嶺南文化。跟住漁村手信遊順德，打卡嶺南1號。